市人想減肥，168斷食法、生酮飲食定係極端方法呢？以下落嚟嘅 S 先生就係最佳嘅見證。S 先生你好啊，請問你可唔可以透露下呢？當時你最重嘅體重係有幾磅啊？都有190磅。年紀輕輕搞咩增加體重得咁犀利啊？因為我份工啦，咁啊日日要坐，日坐夜坐喺度，咁我又做唔到運動喎，我又唔中意做運動，咁加上呢，我又即係好中意睇波啦，一晚睇2場英超，咁啊每場呢，我都要食2包公仔麵嘅，咁再加2支啤酒，哇！其實諗起都爽㗎，咁咪搞成之前咁咯。咁你幾時先知自己呢個習慣係唔好嘅呢？其實我公司咧就好好嘅，咁每年咧都會有啲 body check 提供俾我哋。咁我有一年啊，終於鼓起勇氣咧，就去做呢個身體檢查啦。哇！唔 check 就由止可，一 check 就去做 body check 啦，咁啊要照超聲波啦。咁其中一 part 咧就係個醫生咧就要喺我肚嗰度咧就整啲 gel 落去啦。咁咧佢就越整越大力喎。咁啊痛啦，我就問佢：哇，係咪要咁大力㗎？咁好痛喎。跟住醫生就話：梗係要大力啲啦，你個肝啊全部都脂肪嚟㗎。我唔使睇啲指數出啊，我都知你係一個好嚴重嘅脂肪肝。咁我嗰刻就個心熬一熬底啦，我就問佢：我話咁我之後會點㗎？跟住醫生就話：如果你啊再唔改變你啲飲食習慣啊，同埋你再唔做運動啊，你以後就會有肝硬化同埋肝 cancer 添啊！哇！睇場波都會肝硬化同生肝 cancer？唉，咁梗係驚啦，肝 can 喎，咁咪洗心革面咯。咁我嗰陣時唯有即係的起心肝，每日做運動啦，每日跑步。同埋嗰啲公仔麵，我由嗰一日開始我就冇再食啦嚇。咁咩牛腩飯啊、咖喱啊嗰啲，我啲汁我盡量都唔撈啦。咁啊即係控制翻個飲食咯。我都睇得出你好努力減肥啊。咁你而家個身體同埋個脂肪肝點啊？嗱，即係都講真啦，過咗咁耐啦，咁啊我體重咧都而家就150磅啦，脂肪肝咧都搣甩埋，而家變成健康肝。最後想請教下你有咩減肥心法呢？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個心態咯，要自律，即係譬如話應承咗自己絕對唔可以食嘅嘢咧，就絕對唔可以食。咁間唔中食下一次都得嘅，因為即係獎勵下自己啦咁樣。曾經有人話過，一件事連續做21日就會變成你嘅習慣。咁我自問當初都係好努力咁樣每日去跑步，咁我 keep 住連續跑咗2年，每一日都冇停過咁樣跑。咁我覺得就係呢份恆心，令到我長線換嚟我嘅回報咯。聽完 S 先生嘅分享，真係好勵志啊！呢個時候交翻俾廠嘅同事。